因為嚟得時間即係始終都不是太好，所以咧就冇咗鵝髀。其實最啱咧就一早嚟食鵝髀嘅，佢啲燒鵝係咁嘅，50蚊點啦嚇。佢呢個咧就有一種煙燻嘅味啊，係啊。然之後咧呢一部分有玩波波池，大人係唔可以入波波池嘅喎，但係可以睇住啲小朋友。呢啲梗係有錢賺啦。啱先底下嗰啲啊，鋪。善國街道有限線影相。新國街後經過11蚊，哇！喺11蚊啊，開到60公里開。嚟到虎門咧，一來啊，梗係為咗追尋美食啦；二來咧，其實真係路橋費又慳翻好多嘅。咁你如果一個友翻到廣州，我翻到去肚餓咁啊，有乜胃咧？先過嚟虎門食少少嘢，嗱開住呢架車仔就平啦嚇。先頭我哋充電咧已經算貴嘅嗰個時段，充咗20蚊，咁啊充咗大概係150公里左右啦嚇，大概係咁咯。你要去食嘢嘅燒鵝瀨粉咧就喺前邊㗎啦。哦，原來呢條路好多停車嘅，搞到先頭見到嗰個位仲慌失失，快啲停添，停車方便。大把位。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哋因為已經係差唔多點半㗎啦，係好晏嘅。但係唔知嗰個餐廳會唔會一樣係咁火爆？因為今日咧係一個星期六嚟㗎。睇下運氣如何。就係呢個啦，我應該好似係第2次嚟嘅。咁希望今日唔會話位都揾唔到啦。咩啊都要排，唔係點餐要排。哇咁樣啊，誇張啊！誇張啊！揾個位先啦嚇。100個先。誇張，1點半啦，都要排到咁。到咗啦，咁啊呢個係例牌，呢個係50蚊。咁啊剩低3個咧應該係20幾蚊，我真係唔記得咗啦。總之所有飯，一個飯2個飯，2個瀨粉1個飯，加埋咧係131。因為嚟得時間即係始終都不是太好，所以咧就冇咗鵝髀。其實最啱咧就一早嚟食鵝髀嘅，佢啲燒鵝係咁嘅。我要咗個燒鵝飯。我鵝髀冇所謂，我呢個都唔係鵝髀嚟喎。都唔算鵝髀，燒鵝瀨粉27蚊，飯同價。如果想慳啲咧，就唔食燒鵝要雙拼。咁我哋咁遠嚟得加之深圳市政府送我哋坐騰高速，梗要食下燒鵝噶嘛。佢燒鵝咧係有一陣煙燻味嘅，食唔食得出？佢唔會好肥啊。同埋唔好肥，同埋咧佢湯底咧係清湯底居多，我睇到啊嚇。所以咧要飲涼茶，台面都會有一兜涼茶擺住，呢啲唔係茶嚟嘅。都火爆嘅佢哋咧。因為嗰個城軌開通咗之後啊，好多人過嚟呢度，因為虎門呢度咧都有城軌嘅。半隻唔係一嚟係1嚟70，半隻係110，好似係。呢啲皮係咁嘅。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已經嚟過一次啊，都係好早啊，諗住咁早應該 OK 啊，一樣係排隊嘅。佢哋呢邊燒鵝會肥啲嘅，我覺得啊，即係嗰啲肥膏出嚟。嘢出去啊，就定嗰啲嘢先有一個皮喺度啊！唔算話燒到好燶嗰種嘅，咁啊，所以咧有部分咧肥膏係會多啲嘅，但係食落咧下邊最好食就係呢啲燒鵝汁，超正嘅。燒鵝嗰啲汁咧又落咗啲味，又落咗喺下邊啲飯度喎。近期咧東莞燒鵝瀨粉間鋪頭都係咁火爆嘅，但凡好少少。都好火爆嘅。如果嚟到虎門嘅話，可以揸車落翻去下邊食啦。佢係咁嘅，佢哋調味咧都係特殊，即係每一間咧都有自己嘅風格嘅。佢調味唔算五香粉好重，好似呢啲咁，都係有肥膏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哎呀太過太負擔，咁啊扭開佢啦。即係零舍好啊！零舍好，嗰度冇呢度坐咁舒服。嗰度坐喺橋底，嗰個騎樓底食嘅咧就邪惡咗啲啊，真係唔夠膽，鋪太有限。
試下叉燒，其實咧我中意佢哋啲叉燒多過燒鵝嘅，係呢一種嘅。我係中意佢啲叉燒好嘅。同埋咧，唔係我上次食過全瘦啊，唔好食，係我就喺呢度，我唔識同個老細講。呢個我哋要咗一個唔係全瘦嘅，好難食嘅。呢啲幾 juicy， 50蚊掂啦嚇。佢呢個咧就有一種煙燻嘅味嘅，係啊。然之後咧呢一部分燶咗嘅咧係好似咬緊餅乾咁。叉燒好食。如果講到話最好食嘅叉燒，我記得我印象中有兩次都係東莞，一次係金吉方記，但係嗰次係同學帶路去嘅，佢直接打電話叫老闆娘，喂，幾點鐘出爐啊？咁樣嘅，我哋唔得㗎，佢哋可以問今日幾點鐘出爐，然之後第二次就係呢度嘅，就係最上一次喺呢度食，不過上次咧嚟到呢度咧叉燒就瘦咗啲，今次因為我哋叫一個例牌啊。有肥亦都有瘦，好似呢度咁，肥瘦相間，只可惜冇咗燒骨，有埋燒骨咁咪正啦。專程揸車過嚟，抵唔抵啊？值唔值得啊？都值得嘅嗬。因為你點都要食飯㗎嘛。係，我哋就考慮到一點都要食飯。你呢度近廣州啦。如果我哋係好趕時間嘅，就唔會過嚟嘅。如果唔趕時間，其實過嚟方便嘅。你話要我專門揸車翻去大梅沙，我梗係唔計啊！嗱，既然講得咁好咧，又同大家講下具體位置啊。咁咧，如果喺我哋呢度咧揸車過去虎門城軌站13分鐘啊，行路唔好諗啦，公交你都唔好諗啦。13分鐘，咁意味住乜嘢咧？你係可以喺惠州西湖玩完之後咧，玩到夠啦，你想走啊，翻去番禺啦，路上突然間你醒起，哎呀，我想食個燒鵝瀨粉喎，咁你又想嚟食呢間咁先算啦。虎門落車，打車過嚟，咁啊早啲啦，最好排下隊咁啊得噶啦，係啊。咁咧，就係遊玩大灣區最適宜嘅辦法，我哋揸車咁解嘅。即係最好嘅梗係開車啦，如果唔係就高鐵咯。城軌咯，因為城軌咧離市中心更近，高鐵站咧有可能好遠㗎。就好似我哋廣州南站咁樣，半個鐘頭都未翻到市區，真係嘥氣啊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果然係唔同啊！嗰個叉燒咧就有少量打包留翻今晚食，好火爆，大家有機會翻嚟呢度試試佢啦。咁仲有件事情係咁嘅。先頭咧，我哋遇到一個好人，一個壞人，因為都係本地人嚟嘅。好人嗰個姨姨咧，因為要搭台啊，嗰個姨姨咧見到我哋搭台，佢係搬去隔離台食啊嘅，食咗排咗2啖之後，真好人。咁咧另外一個咧就衰啲啦。炸家姨就話自己係東莞人，就要排前啲咁樣。咁我後邊又問我後邊嗰個靚仔靚女，佢話冇啊，喺我咪喺你後邊咯。咁講明一個咩道理咧？個道理就係本地人都係會嚟食嘅。至於我同人殺唔殺氣啊，人哋壞啊好啊嗰啲，對觀眾冇乜關係嘅，係嘛？本地人都會嚟食，係同埋咧燒鵝係最火爆嘅嚇。係東莞燒鵝瘦啲啊嚇。玩到盡，原先諗住去食豆腐花咧，都唔食啦，嚟商場下無他嘅啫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咧就係虎門萬達廣場，咁啊嚟行下啦，係咪？哇！又有呢個小火車玩喎，小朋友幾開心。嗰排咧睇新聞講嘅話，咩萬達將嗰啲所有商場賣晒啊！我唔係好清楚啊，好似係咁樣嘅資料嘅。咁你賣晒仲叫唔叫萬達廣場咧？咁可能控股公司嘅啫，即係好似曼聯咁，你賣咗曼聯，你唔會叫做
乜乜乜曼聯咁啊嘛，應該係。佢哋呢個商場嘅策略就係每一個城市有一定規模咧，都會開一個萬達商場咁嘅。咁啊輝煌嘅時候就梗係不得之了啦。但係隨住經濟下行，果然係差咗好多。呢度唔好睇啊，好嘈啊，係一啲衫嘅牌子嘅 function 吧。呢個係森馬，咧好多體育牌子賣啊喺呢度。嗱又有嗰兩大牌子啦，呢度又有一個 Take 㗎啦。咁啊嗰邊係賣車嘅，中間咧老婆仲話上邊嗰啲氣球等陣應該就會放落嚟㗎啦。人咧可能啱啱去食完燒鵝瀨粉，咪過嚟呢度咯。其實所以話咧會有美食咧，先能夠帶動到當地經濟。呢句話咧係冇講錯，我認為。咁你話有好多人係做工今日過嚟呢度行商場，你話全部都係，我又唔信，全部都唔係，咁也未至於嘅。我哋今日都係因為去食完燒鵝瀨粉，所以先過嚟嘅啫。尤其去到夏天咧，商場係最熱鬧啦，因為外邊實在太熱啦。小朋友又開心，又抱住個 BB 過嚟，而且咧一樣會有車賣嘅。喺廣州好多商場都有，但係咧我哋反而去到邊度咧？去到天河天環廣場咧，淨係得嗰一個牌子嘅啫，即係佢就唔會話，譬如我有租就快啲租啊，就唔會嘅。應該係 Tesla 要俾好多錢去租，先至唔俾其他車嘅牌子。仲有保時捷、波子咯，就係兩個牌子啦，喺個天環廣場嗰度。我相信應該係咁嘅。好似開 party 咁啊！啱先同老婆傾，即係好老實講啊，我唔收埋，真係我哋去翻廣州嗰啲港資商場咧，係唔會咁，有高端有低端啦。恒寶華庭都係港資㗎，係咪？恒隆定恒地啊嘛，你唔會喺嗰度開 party 咁樣，即係好老實講，真係嗰個檔次咧。你都唔好講話去到天環啊嗰啲啦，諗你都唔好諗啊！香港更加應該唔會啦，係嘛？好，你 sell 都 sell 唔到啊！你 sell 個客喂呢件衫好啊，佢話咩話咁細啊！我下邊個主持人賣車嗰個阿小鵬嗰個 sales， 佢話嗱呢架車續航咧係800嘅咁賣嗰個顧客話咩話180點賣啊？咁啊走咗，咁啊真係眼都冤。我哋上咗嚟3樓啦，先頭我哋仲喺度講笑，究竟3樓呢啲餐廳會唔會有燒鵝食咧？我可以保證，就算有一定唔夠先頭嗰啲好，就係要嗰啲小店先至好食嘅。3樓咧，你見到啲餐廳都係呢一種咯。嗰啲體育用品店咧，呢兩個牌子啊，我見到好似有唔同嘅3間，不過都係同一個代理商嘅，所以佢哋咧好中意開埋一齊。個萬達商場咧，佢哋定位咧就準確嘅。大家見唔見到喺廣州老城區？先唔好講佢有冇商場，係唔會有萬達商場嘅。佢哋咧都係喺翻啲周邊啊、郊區啊、2線城市啊咁樣。咁樣嘅話咧，佢消費力好老實講啊嚇，你話同去到天環廣場嗰啲比，咁梗係有啲差距㗎啦。甚至乎都唔好講話，琴日我哋見到嗰啲咩 K11下邊88蚊一個麵，你叫佢哋即係嚟到即係趕客啫，係咪？咁啊各有各消費群咯，係一樣係有呢啲活動啊，玩掟下公仔啊，推下波啊咁樣嘅咯，幾開心啊！跳舞機啊咁樣。記得咧，我哋讀大學嘅時候咧，我嗰位澳門嘅同學啊，買咗張跳舞氈翻嚟，連咗個電腦喺度玩跳舞機咯，風靡到依家都仲有啊！又或者啲推銀仔啊咁啊，因為啲小朋友最喜歡呢啲啦，幾老練個姿勢係嘛？
放暑假，所以咧小朋友嚟玩咯，最好生意啊！以前喺中華廣場下邊都有一個㗎，咁後尾咧生意唔掂，咪冇做咯。我都成日去玩嘅嗰陣。嗱，呢度仲有得玩賽車添，哇！真係刺激啊！開得幾爽喎你！你唔識開車啊咁都？係識開車，不如你落去試下。但係你咁嘅年紀俾唔俾玩嘅？好在佢隻腳啊，踩上去。係人哋嗰個工作人員梗係識㗎啦，係。小朋友啊玩波波池，大人係唔可以入波波池嘅喎，但係可以睇住啲小朋友。呢啲梗係有錢賺啦。啱先底下嗰啲咧，佢會有幾多個入去？係啊，做咁。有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，大人喺度玩手機，小朋友就喺度玩波波池。我哋嗰個過晒啲年紀嘅啦，啱唔啱？都説回來啦，雖然定位係咁，但係咧始終佢哋生意都係真係好好嘅。嗱，大家睇見啊，成個商場爆晒棚，即係想揾個位入去打下機。如果我想都冇啊！你睇嗰啲零銀仔啊，幾快幾開心玩得。呢個有幾多嗰啲代幣 coupon 可以去換公仔。哦，我先又問個女，今次3日2夜邊樣最好食？佢話除咗個大腸以外，香港嘅所有。大腸嘅老婆都話可以，咁啦嚇。最抵嘅嗰個咁嘅豬扒飯。豬扒飯嗰個厚切豬扒飯。真係絕啊！因為成日都飽晒。係啊，你睇我哋幾大嘅運動量啊嚇！就算再晏啲嗰啲唔食都頂得順啊！所以因為食咗嗰啲夜晚嘅飯都唔使食啦。壽司都幾好食。壽司都好食。就咁啊，梗係俾廣州飯。係，俾廣州。嗰個唔係壽司係飯。嗰個飯團。至於嚟到東莞咧，其實都有好多茶餐廳，但係我哋先頭都諗過啦，喺香港食過啦，冇理由東莞又食㗎，所以咧就跳過咗，寧願去嗰度食燒鵝飯好過啦。嚟到虎門呢度咧，最旺嘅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先頭打機嗰度，即係嗰個棟高隻腳嗰個咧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先頭食燒鵝飯啊，真係誇張啊！排隊排到咁樣。虎門呢度啊，製衣業極為發達㗎啦嚇，當地咧有一個牌子喺國內都好出名，就係呢個耳順啊。好耐啦，以前咧我哋咪睇佘詩曼小姐咧嗰出，應該係叫做死人，我唔記得叫咩名添。我就係記得嗰個角色就叫耳順。咁啊，就嗰陣追住睇啊，專門去。我哋都好中意睇嗰出㗎，以前。咁啊呢個牌子個老闆咧，佢係河源人嚟㗎。咁但係咧最初咧就喺廣州打拼啊，儲人脈啦。然之後咧就翻嚟東莞呢度開店咯。然之後咧建立自己嘅服裝王國。咁啊時至今日做咗咁多年啦。嗰陣我哋講緊佢出名嗰陣嗰個時候咧，個女都未出世，仲同佢老婆拍緊拖㗎啦。而家都仲有佢哋嘅分店，即係你話起沉沉梗係有㗎啦，但係能夠堅持咗咁多年咧，實屬不易嘅。重點除咗佢哋自己努力啊、各種啊嗰啲啊，其實咧東莞虎門呢度咧對佢幫助相信應該好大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啲檸檬茶就走㗎啦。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虎門遊玩，會唔會嚟萬達廣場？我同你講點解你可能會嚟咧？因為咧隔離咧就係一個麗豐酒店，亦都唔貴。我哋先頭簡單睇過大概係200零蚊到啦。咁咧如果你想翻嚟虎門食下燒鵝瀨粉，而且咧你又想睇下嗰個炮台係好值得嚟㗎。咁嘅話咧喺呢度住，然之後咧就過嚟呢度睇炮台食燒鵝瀨粉。咁你夜晚咪行下商場咯，係咪先？又唔使錢嘅。呢啲辣條都有搞function喎，真係勁啊！好過
係啊。你搞到鬼咁高添。呢都係忍唔住嚟買檸檬茶，實在太熱。無糖嘅檸檬茶，跟住仲有2隻鴨餸。你睇呢啲可以沖涼嗰陣用係嘛？呢個係特濃手打檸檬茶，有鹹檸嘅。呢個係山茶花檸檬茶，無糖巨難喝，就係要巨難喝啦。哇！好多冰啊！好凍啊！哇！好勁啊！哇！全部都係冰啊！但係感覺上咧，好似好健康嘅，仲有對情侶添啊！你睇下人哋係咁樣穿檸啊嘛，你睇下嗰啲味咪出晒嚟咯，大力豆。如果真係要出去買飲品咁計咧，呢個你要叫佢無糖，巨難飲。佢已經提醒你巨難飲，一啲都唔難飲。唔難飲。呢種係中意飲呢種。